今日我同佢傾偈嘅呢一位咧就高登之神阿 Jo 咧林祖信，咁講到林祖信咧，我諗你都可以講係一個叫做網絡嘅特首或者地下特首，或者點都叫高登特首啦。因為喺香港咧，即係而家好似有一個國中之國，就係一班叫高登仔。高登仔嘅名詞係同香港人差唔多齊名嘅，或者咧我哋表面係香港人，暗地裏咧唔係話個個心裏邊都有座斷背山，其實個個心裏邊都係一個某種比例或者程度嘅高登仔喎，係咪咧？其實都算係嘅，即係我覺得有時佢哋喺高登度反映翻佢哋即係本身個性格出嚟。咁所以高登其實都算幾多元化，咩人都會有嘅。所以你想知道真實嘅香港人咧，高登仔就係一個真實版嘅香港人。而所謂香港人就係一個虛偽版嘅高登仔。都可以咁講。因為網上有句説法就係話咧，其實反而我哋現實世界裏邊咧，因為有真實嘅身份咁反而我哋會戴住面具，即係我哋唔敢咁敢言。咁喺網上世界反而佢叫做除咗個面具出嚟。咁但係就冇真實嘅身份，反而佢就夠膽暢所欲言。咁其實你可能面對面有時有啲場合同學聚會雞尾酒會股東大會朝見口晚見面啲同事死黨親戚揸晒扒攬晒膊頭甚至嗰條女或者嗰條仔依偎喺呢個膊頭喊就係前晚喺高登唔知遊戲台定係咩心事台定係性愛台狂插你嗰個喎。我都會㗎，佢哋成日都會，即係都會喺可能喺表面上面見到你咧，就笑笑口咯。咁但係網上面，因為佢哋成日話可以暢所欲言咁所以佢哋講啲嘢反而會盡一啲、盡輕一啲。所以高登咧，不但係香港人真正嘅身份象徵咩揾啲咩國民身份唔使揾係嘛？所有香港人咧國民身份有啲係加拿大，有啲係英國，有啲係澳洲，但係其實只係得一個身份就叫高登身份，就係真實嘅身份，就係你心裏邊嗰個野獸身份呢個咧係全香港，我無論你土共崇洋港英餘孽親美都係一樣嘅，係嘛？